其實我一啲實力都冇，我係偶像派嘅。點解會出條咁嘅片呢？事緣早前白賴喺 Thread 嗰度 post 咗一段關於做老豆嘅心得同經驗，得到好多人嘅贊同。咁諗下就不如索性喺度一次過 share 晒佢算啦。廢話唔講，即刻去片。奶粉篇 ，BB 出世頭嗰年每晚會飲1到2次夜奶，夜媽媽邊度嚟45度嘅暖水啊？唔係呢個45度啊，所以強烈推薦恆溫飲水機。如果要沖180cc 嘅奶，我180cc 係指沖奶之前水嘅刻度，先放水後落粉 ，mix 完之後奶會實際變成200cc 左右。沖完奶需要打開蓋唞一下氣，唔好問點解，因為係紅姐話嘅。奶粉啊冇話越貴越好嘅，基本上係睇功能同需求。例如有啲係會有水溶性蛋白，容易消化，會適合啲容易嘔嘅 BB 咁。如果要轉奶粉，唔好突然之間話轉又轉，要例如2餐 A 奶1餐 B 奶，逐漸過渡到1餐 A 奶1餐 B 咁。自動沖奶機唔多推薦，奶樽消毒機都 OK 嘅。其實好多 BB 產品都係呃夠錢嘅。頭6個月係唔需要俾 BB 飲水嘅，會影響佢嘅腎臟發育同奶粉嘅吸收，齋飲奶就得啦。瞓覺篇 ，BB 頭嗰年每日會瞓5到6次，每次2到3個鐘，不分晝夜。所以平時帶佢出去曬太陽，除咗吸收維他命之外，仲會俾佢認清日夜之間嘅分別，好等我日間瞓少啲，夜晚瞓耐啲。氹 BB 瞓覺我有2招奇招，一播啲咕咕咕咕咕嘅白噪音，據說係用嚟模擬佢喺媽咪肚裏邊聽到最熟悉嘅聲音。二抱住佢不停咁踎低起身，所以如果你曾經喺深夜透過窗口見到對面有條傻佬喺度聽緊啲奇怪嘅音樂，仲抱住嚿唔知咩嘅寵物喺度深蹲，你見到佢係一位慈父。老人家話奶嘴會影響 BB 嘅嘴型成長，少啲俾佢咬，瞓着咗記得掹翻出嚟啊！ BB 最好平瞓，側瞓容易導致頭部變形，睇住啊！我哋選擇唔用 BB 床，同大人一齊瞓，點解啊？因為容易觀察到 BB 嘅冷暖，有冇敷被，同埋可以俾佢熟悉父母浸除。揾隻固定嘅公仔陪佢瞓。我隻 B 嘅寵飛仔一隻溶溶爛爛有塊洗唔淨口水漬嘅恐龍公仔，但係佢都冇放棄過糟糠又長情又專一。就算我偷偷地同佢換一件一模一樣新嘅俾佢，條友仔醒目到索一下就知唔對路啦。沖涼篇，沖涼嘅時候先洗頭，頭向外斜住抱，咁就冇咁容易眼入水。啊係啦 ，BB 好肥，記得要擘開佢啲肥肉啦洗啊！沖涼冇沖太耐同沖太熱 ，BB 啲皮膚係好矜貴、好易乾燥噶。沖完涼一定要搽保濕嘢，佢啲皮膚紅啊、疹啊之類8、9成都因為皮膚乾燥引起。屎尿篇，屎就平均1到2日屙1次，尿就平均每日屙5、6次咁啦。留意住屎尿嘅顏色同次數啊，係重要嘅健康指標。啲尿片又貴又焗又熱，得閒嘅話就咪俾佢着啦，俾 BB 個菊花唞下氣啊！喂，講起 BB 菊花，多啲望下喎。如果抹 pat pat 唔夠乾淨，或者尿片噏屎噏得太耐，好容易出濕疹嘅，所以常備氧化生軟膏，平靚正兼效果快啊！飲奶粉嘅 BB 屙出嚟嘅臭臭好似係會偏黃，母乳係會偏綠。冬天抿屎，揾啲暖水嚟暖一暖長濕筋先啦。飲食篇，奶飲到3歲以上都仲得啊，半歲左右就可以食乜啦。但係哪怕係食提子咁細粒都要切喎。因為圓形一啖咧好容易啃親嘅，同埋千祈唔好食啫喱，係有案例噶。每次試新嘢試一種就好啦，方便排查過敏源。我隻 B 有段時候唔肯食飯，紅姐就將啲食物打碎，溝埋啲麵粉整成麵條狀，佢先肯食飯。有段時間仲要整成飯團先肯食。我意思係要氹 BB 食飯，要揾佢中意食嘅方式。生活篇，當 BB 手指指想要啲咩嘅時候，父母係唔使第一時間就攞俾佢，因為佢咁樣輕易就得到咗自己想要嘅嘢，自然就會放棄表達自己嘅需求啦。BB 係好中意高嘅，可能係高處視野好，咁所以得閒咪將佢輕輕拋起玩飛高高咯。喂，唔使驚，呢啲活動有利身心發育同建立幫定。啊，不過拋完之後唔好唔記得接咯。BB 係好中意認叻嘅，總之佢無論做咩你係咁讚佢就得噶啦，唔好以為佢唔識講嘢就乜都唔識，其實佢係識得判斷大人嘅情緒，識分讚同彈噶。無論 BB 做緊乜，你都要好長氣咁同佢解釋同形容一下你做緊乜，例如小壞蛋，爹哋而家幫你着鞋仔啦，係總之都有利發育嗰啲嘢啦。
老人話第一次剪頭髮要鏟光個頭，咁樣先會生得多同密嘅。我深表懷疑咯。生病篇 ，BB 出世嘅時候你咪都懷疑過？喂，點解明明睇人哋啲相頭啊咁得意，點解我嗰件就咁醜樣得㗎？成面都係黃疸啊、斑啊、疹啊嗰啲咁嘅，又唔使緊張喎，一般過一頭半個月就會自然退啦，靚翻晒。咁當然啦，如果退咗都係咁醜樣，就要怪自己嘅基因啦。BB 啱出世頭6個月仲會帶住媽咪肚裏邊贈送嘅免疫光環，但係呢個光環就會慢慢消失，開始病啦。係，我知你隻 B 好得意，但係唔好成日攞你個死人嘴去錫佢，好容易傳染呢樣嗰樣俾佢，又係有案例㗎。BB 體溫一般會比大人高0.3攝氏度左右，但係只要阿媽話佢熱就熱，話佢凍就凍。聽媽媽的話，別讓爸受傷。隻 B 唔肯食藥，我方法係將啲藥磨碎放喺奶度，又或者攞塊麵包飲啲藥水佢食。媽咪篇，坐月其實係可以洗頭嘅，沖得涼嘅代表你已經可以洗頭啦。老實講，坐月邊有咁多嘢要戒啊？有啲鬼婆生完第二日就去翻工添啊！最緊要係媽咪身心愉悅同得到時間休養傷口。紅姐有段時間因為出唔到奶好自責，飲咗好多所謂嘅出奶湯水，甚至睇醫生通奶都冇咩效果。後來當我哋打算放棄母乳之際，紅姐放低咗期望，反而開始有奶。可見心理狀態係非常影響媽咪嘅生理狀態嘅。媽咪生完之後會成身都係毛病，例如容易甩頭髮咁。咁真係成身都係毛喎。媽咪生完之後有一段時間受孕率會提高，忍住啊，咪又整多件出嚟啊！爹哋篇，其實每一個爹哋都同媽咪一樣咁緊張 BB， 但係奈何我哋對波真係冇奶出，所以懇請大家，請給予每位爸爸喺育兒意見上僅次於媽咪、月嫂、醫生、互聯網、爺爺嫲嫲、公公婆婆同隔籬陳師奶應有嘅尊重同肯定。喂，求下你哋俾下面我哋啲做老豆噶啦！呢度咁啱仲有條係百麗會員獨家 DLC 發育篇啊，係只有高貴美麗大方上等出眾優秀嘅奶粉先有資格睇噶，咁仲唔課金？嗱，你識做時我識做啦，咪要我攤大手板問你攞啊嘛？好，你哋敬酒唔飲啊嘛？喂，求下你哋俾下面我哋啲做老豆噶啦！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I wonder what you are. I want to hide. Yeah, the diamond in the sky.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I wonder what you are.